同一個地方啊，琴晚拍嘅夜景，同依家日頭拍嘅日光日白嘅景色，係會有啲差異嘅。咁啊，睇完呢啲照片，感覺係邊度會好啲咧？究竟係夜色好啲咧，定係日景好啲咧？咁啊，呢間嘢咧，頭先喺度嘆咗一杯雞尾酒。價錢都覺得好啊！遊人如織嘅地方，琴晚喺度有拍過，今日日頭又再喺度拍唔同景對比。琴晚係河涌咧就點滿晒啲燈籠，依家咧就日光日白，睇睇遊人好多啦，唔同環境。依家下晝3點零鐘啦，睇下會安街頭漫步下。街頭漫步，嚟睇下呢邊河邊，呢度喺會安就係咁樣樣，慢慢好似蕩失路咁樣樣，但係蕩失路嗰種係心慌，呢種咁嘅蕩失路咧就係休閒。到心慌嗰時咧就係肚餓啦，眼瞓啦，嗰時係心慌啊，喺呢度行啩。如果你喺廣州蕩失路蕩失到嚟呢度都幾好嘅，不過你個袋一定要隨時可以碌得起卡不過碌卡都應該碌得起嘅，唔係好貴嘅呢度。平嘅話，如果係為到人民幣100蚊1晚嘅嗰啲客棧都唔錯㗎，都仲可以包早餐，幾好嘅呢度。咁豐儉人呢度越南會安古城咧就好多中國元素嘅，譬如好似呢間屋咁，呢啲都係一啲中國嘅一啲古舊建築。咁望下呢度，即係好多植物呢度嘅建築咧，上高4樓有人安。咁依間又係啲可以一覽會安舊城嘅整個周邊環境嘅最高嘅地方。咁會睇到喺會安呢度咧，就好多佢當地嘅建築同埋中國特色嘅建築。如果中國嘅特色建築咧，佢一定有漢字，有牌匾，又有入邊嘅嗰個叫做堂名明堂，一定有明堂。喺個中堂嗰度實會放一個牌匾咁講呢個明堂嗰度，好有中國特色嘅呢啲。而且咧喺周邊咧呢啲人咧呢啲地方咧擺個咖啡廳喺度，啲鬼佬咧特別中意坐喺旁邊呢度睇住街景，有時佢會中意飲下茶、嘆下咖啡咁樣嘅狀態。諗下喺幾年前，大概係7、8年前咧，參加廣州市少年宮同埋廣州電視台合拍嘅村街過巷睇廣州又有廣府起睇呢啲咁嘅環境就再穿行下呢啲會安古城裏頭嘅街巷巷，依家行到入啲橫街窄巷度嘅，喺橫街窄巷度好多人都中意坐喺度嘆下啡、望下嘢，喺度嘆下。呢度又有一個俾你嘆嘅地方，喺度招攬生意。慢慢掃下，睇睇會安古城嘅一個街巷。喺呢啲街巷裏頭咧，喺呢啲街巷度咧就會睇睇，又有啲古靈精怪自己未見過嘅嘢。我哋未見過嘅嘢就覺得新鮮或者係新奇，或者叫我哋
用嘅口語講嘅古怪，其實唔係嘅，係呢啲特色嚟嘅。啊，前邊一間似乎有特色嘅係一間民宅，行快兩步咧又可以睇到一間民宅。呢度有一間民宅。佢哋呢度興話白燈係咯，係咪有乜問題？大酒店豪華大酒店都係掛燈。呢啲人私宅啊？哦，自己好似係餐廳咁喎做嚇，專家嘅。